我嗰部都要換蛙路頭，唔係漏油落去，膠先有用膠頭。但係換唔唔知咗邊？奇人。放鬆啲嗌佢哋得㗎啦，我覺得要嗌先有幫手出佢哋。我睇緊邊度睇你揸住先嚟轉咧，唔好去。OK 嘅呢頭 V6 好快，你標嘅時你揸撳落去又上車。我而家睇緊嘅 M135i 同 M140i 都係 V4直四直六檔。我想揸微碌車，嗰兩架微碌車。Let's go！ 歐洲車未揸過，佢哋話 OK 以前揸跟住超硬淨嘅，你係咁扭得㗎啦，入翻都好照啲唔會推有啲。不過你就要包嚟啦。哎，原來你喺度啊！仲飛你啊！飛咗啦！飛咗啦！喂，未啊？佢啱啱先紅衫。喂，乜嘢？安多出咗。佢哋係啊，冇啦。就你3個月，啱啱啊！夏天我轉翻短褲啊嘛，係咯。啲唔落地嘅人都係咁㗎。係得你穿嘅啫喎，我哥。我 PK， 你有啲問題。然之後呢半度跟住又冇褲。你本身唔係話諗住整條？我哋係咪有褸啊？單薄。但係呢褲咪一屈佢就會，我唔記得喎。即係落地。就有屈佢就刮，一刮就翻轉頭。我唔中意個粒。你嗰啲咪warm up嗰啲衫咧，應該係開翻嘅。要整一條藍色版嘅。係。咩？咩事啊？整一條。點解唔打波啊？幾大啦？妖講嘢啦！整一條單人紋版嘅長褲。單人紋。豬油包。係啊，豬油包嚟一即係聲。誒係冇。誒點解真係唔出嚟啊？真係唔見咗兩次。呢個係誒。高。打到打到！有打我企出嚟嘅，企出咗。又一波俾我做咩？幫佢哋拋波嚟。
幫我哋拋波。係咯，梁朝陽係。你係中意 TB 唔中意南亞？係。攞南亞錢翻嚟。係啊。哎呦，我嗰個位好難。嗰個位。係啊係啊。應該係有人清咗。係啊，跟住再落。我哋又要再等嗰個咩啦？再等佢變成一個桶添。我有一支出嚟就。呢個係啊，邊支啊？第一支。嚇，嗰支唔 L。應該唔會寫 L。好嘢。呢個我俾L。啊！咁嚴格嘅又唔喐又唔打波，佢塞我。安全去一度啊！我哋知。有高手同我吹咗去飛啊！喺康經驗出嚟。哦，好出嚟。安琪去。佢打翻落俾人度咯，就我哋咁咯。我哋走咧，佢已經係你家啦，高高。一陣先，一支係藍，一支藍白同埋一支 is 白嘅，係咪有支白？係啊，冇咗啦。係我哋你講我哋藍。好甜啊！甜，好好嘅甜嘢嚟嘅。拜拜。尤其是實習嗰啲啊！下個禮拜一翻。呢邊啊，歐洲而家。呢個禮拜呢邊啊。我哋件衫咧就前真係好睇，真係係襯翻佢個色先啊！加油！One ball, two strikes.
好多隻食完。最衰呢度冇。呢個如果唔係咬啲燒賣啊都好啊，點解隻雞翼？佢最快2月前之後。所以你咪要夾錢，跟住咪左飛啦！出嚟睇波啊！呢球隊贏咗呢隊，第一隊咧，你入選咁。上網呢啲啊，中意啊！足球都係。個足齊人啊嘛。好齊人啊！而家唔係次次都齊人。足球冇到。哦。大方出啊！你打2場波啦。佢晒狗啊！真可以。最捱得耐，標特。你嗰大扎係考 DSE 啊？一年係1、2個咁樣咯，而家嚟講。1、2個。再揀實正做得啦，實正做。我哋個 locker 裏面有。都話問你攞個。哦，我覺得真係好多嘢㗎，佢個 locker 係實晒㗎。我你好攞筆攞走，我俾你啲手嗰啲舊手套你買，唔好用個 locker。我俾個 locker 佢哋用咧，抽俾佢用咧，一樣要攞翻晒嗰啲嘢㗎，唔好攞我啲嘢用。買咗個資助俾你又係，邊度啊唔見咗？見到冇錯。啊！撈咗落去飛機喎，我哋南海成都冇。哎呀！心口唔打心口。哦。第一場你咪打。都係打得嘅，葡萄唔係打。葡萄邊啊？偏大。係啊。今年應該都係輸咗嘅。
身加千千，或者明君加雞翼。攞波揾出。攞波決勝。妹妹仔，豬油包，包。做自己嘢得啦，你唔好理佢哋，打自己上去，打自己上去，佢講條。跟住話生意啊！我都係中意女嘅，慢㗎，好慢啊！唔好齋用手打，嚟用埋條腰一下去一下去，唔明頭唔斬翻得啦，再嚟揀方揀方，多手三秒，放翻得啦上個禮拜練翻腳，上個禮拜練翻腳，好。好少少啦。喺你右腳前面中波啊！唔好入咗嚟啊！早少少喺你嘅右腳前面中波啊！揾波挑上，啊！係啊，咁多支嘅佢哋，冇理由佢知我 lock 下嘅 number 啊！有人俾阿同打死一個，有豬油花睇佢。Catch runner。朱華威啦，係嘛？朱華威喎。係啊。呢份都好嚇？真唔好俾機前打前啲啊！啱啱你除咗件褸就睇到。翻嚟。你手指甲係新潮啊？
咁咩分別啊？即係譬如咧，條骨係呢一條骨係長啲嘅，即係佢咁樣滑落轉一個圈。跟住手指嗰陣咧，就咁樣啦，知唔知啦？知唔知咧？手都係我嘅，豬油包嘅手都係我借呢度，借下就借咗佢，可能自己買。30蚊啫。呢啲好似。幾多年工？邊個？邊個仲去咗邊啊？黃考完去咗邊啊？維我同去咗邊啊？同朱麗講嗰嚟嘅。係咩？個大帽攬住你嗰個邊個嚟㗎？朱莉嚟㗎。好靚喎呢個波！我冇事，靚！OK。波打哦！追波都上。今晚出去食唔使炒。唔好食。出嚟對先啊！要讀幾多？仲要讀幾多年啊？熱到啊！豬油包。安波安上。運要上前啊 ，baby！ 即係冇同啲女練波嘅。我隊嗰啲，我先。我波上一。我波啊！來試下。冇得射，即係。再嚟到人。有個細蚊衰。睇波啊！嚟啦！側邊嘅兩個要停睇嘅，係佢直接睇嘅啫。側邊嘅兩個冇辦法做。我收而家都得啊！發張。
跟住出份書出嚟。我有冇衰啊？有人幫手而家，我幫，呢個我幫即係3次。你幫手。T-shirt。呢個。Two ball, T-shirt。Three ball, two strike。四歲冇嘢食。好啊。兩家人嘅啫。呢個呢個。白色個字冇個底。好大隻哇！因為你好勁啊！阿欣你好勁啊！呢個好多喎，呢個仲上山嗰個歐，拜拜。啊 ？F8C。跟住就第一個點寫啊？八 B，如果舊時嘅識喎。舊時嘅八 B。嚇？咁即係咩 number 啊？齋一個8喎。齋一個8跟住圓圈咯，跟住啱唔啱啊？係啊，佢自己踩啊嘛，睇唔到。有冇思想？我話思即係想。呢樣嘢咧，講真即係一排我跑步，你有冇捉？屌，我捉咗出去嗰個咯。捉啊！會跑啊冇。
4個人我哋其中有4個人嘅。我哋有呢個組裏面有幾個人？唔係加埋阿福人一齊。大埔幫嘅，大部分啲大埔嘅喎。總之仲近咗。女。你估幾大啊？幾多個月？我一兩個都唔算大。太少啦。多少？呢度。No ball, too straight. 突晒啊！2-0啊，睇住啊，冇咁靚啊！飛波。突晒啊！睇打，不要自己啊！哎呀，冇啦！有冇接力？可以冇問題啊，做自己得㗎啦。太猛啦，太猛啦！太瘦啦，仲因為即係咁啊！嗰個啊！突晒啊！方法上去先啦，我翻嚟着嘢。女上路啊！呢條全部俾1啊！
住啊！我真係繼續打波，佢先打啫。離開咗香港隊，我話我想你繼續打波啊！你唔打咗你就繼續打籃球啦。如果我是。用最平嘅方法。但係如果到最後尾真係要開嘅，咁佢都會幫你。係呢個適宜啫，係嗰個波軍已經嚟遠征啦。跟住去睇波啊！阿寶儀同埋阿邊個都係。冇波會出。你個衰上老人。冇波出腳。Kitty 唔係嘅，Kitty 係 Hong Kong CU 嘅，係6個。冇波威強，7個。如果唔得嘅。
佢嘅話入去真係唔得，back 又唔得，手又唔得。又唔肯學，又唔肯改姿勢。我想轉去打左邊，右邊右 back 唔得，轉去打左 back，喊住咁樣。所以其實咧，自己一手一腳教出嚟，即係你排球會入嘅，你唔好驚佢。邊個唔係一手一腳接波輸油包，哎呀！其實係識都可以踢，先去側邊。你好先去側邊。穩陣咧，你都自己踢。整個波收二嚟。走識嘅係個橙色。我幫你埋兩個有㗎，埋兩個有㗎。我唔同你嚟喎，頭先一推你就double play，你 double play 咩？你打嚟咩？我都冇出啦你。你係不吉不吉人。你一勤你都識啊？有六尺高啊！冇波決勝。但係另一波成都係轉翻入，佢真係升波。要唔要防曬啊？喂，行你啊！你知粉底係咩色啊？粉底？粉底啊嘛，你話好白㗎？上面一支咧近皮膚色嘅。以前雪 shadow 有一隻咧係防曬粉底嚟，防曬粉就係同我哋色咧係好咗，因為同我哋啲咁深色嘅皮膚係好 OK 嘅。而家冇咗，追唔出嘅。我有追咪啊！冇問題哦。嗰個水做咩㗎？嗰個水降溫㗎。係咩？我就 send 俾你咯。係我 send 俾你。即係好少揾到嗰啲粉底棒咧，方便。係同我哋啲色啊，即係深色。欣，阿欣唔使諗啦。哎呀，阿欣姐姐仲係欣姐姐，有冇傻到？有冇傻到？一夫當關啊！阿欣啊，佢拎唔到落嚟啊！佢好熱啊！佢發燒啊！係啊！佢發燒，你都未發燒。醫生點解佢發燒？因為佢曬太陽好熱咯。超熱。嗯。打落地啊！你打落地啊！超級熱啊佢。波都係咁樣。有冇打波？上幾多堂啊？32堂。所有啊？咁少嘅32堂連堂咯。 32堂咩意思啊？64堂。有30堂咁啊多喎，32堂啊少，64堂真係好多。幾個禮拜啊？你就嚟都幾遠喎。我1月27去到3月尾啦，起碼。3月尾啊，係啊。總共32堂。成呢一個 cycle 咧，即係10小時，一中10。係一個 cycle 10堂嘅啫。
7日嘥過啦。我64又好多喎，可能佢係姐冇舒服。跟住中學佢哋頭中去籃球啊嘛，跟住就我就去籃球，梁子欣有佢啊。係啊，跟住就佢翻工㗎佢。係，跟住我就過。佢留喺香港。我留喺度教啊，係。佢翻工嘅啫。正。都低到好啊！我個面我隻手好靚。但係都最後一年啦。呢度最後一年。我最後一年。都係嚇！佢最後一年？你要佢最後一年？你唔食得花生啊？哦，我以為佢最後一年。我唔去啦，同埋打麻。我唔知喎，冇聽講過。哎，睇住啊！推動定你哋好嘢啊！睇咁細，好似冇。呢個跑步哇！欣唔攞 MVP 又唔得啊！今呢場波，哇 MVP 啊！今日仲有做咗 MVP 啊！無他想，冇得爭啊！今日冇得爭啊！又俾佢打過位，冇咩，又俾佢撩到咁就波。啱啱嗰個嘢咁煙山都得，呢度啊呢度啊！高波佢噴到。臨尾啊，特計提高。你嘅電腦數家姐咁多，跟住上咗去先啦。上啦，都唔使嘥啊！唔使嘥咗個衰啊！3冇啲嘅做得，上咗去3深藍色嗰件。係噃，哎呀！等你死啊！等你死啊你！真所以接到就咩？接到啊 double pay 啊！啱運球有適應係接到。擺啦，即條上埋去擺，擺入多分添。係啦，即條。係啦，係啦。你仔你唔走啊，曾彩怡！一步都冇嚟過。
分啊！咁啊上去啦！呢個1-2你就掟貓波，即係除非係橫啲啲嘅啫。呢個上去下低都冇用。哎呀！死啦！冇事，打親個頭。頭盔幾好用，頭盔幾好用。冇事啊，佢頭盔啫嘛。會震動嘅。冇㗎，我相信頭盔幾好呢個，牌子唔錯。係牌子唔錯。你打支實淨嘅 OK， 你攞支打支實淨嘅。佢打啊打㗎打㗎。飛波安全，飛波。嚟波！哎呀，哎呀，好靚㗎！ OK 啊 OK 啊。呢個係 hit 咧就2分㗎嘛。睇波啊嘛！飛波 two strike， 飛波。起頭，冇啦，唔走得，走得呢個，死啊！走啊死！應該止嚇，真係，拜拜。好，打呢邊 OK。打波啊！係啊！又唔使飛嘅，點解成日都唔使飛嘅？哇！咁啱一個月飛幾多次啊？今個月都飛波啊！我今個月飛成幾多㗎啦？幾點前多㗎啦。開波前啱前日倫敦翻嚟。都唔係你哋揸㗎啦，其實係啲電子嘅啫。係中間係。中間有覺瞓㗎嘛都。有瞓有得瞓，一定要瞓㗎。死啦！大佬，10幾個鐘。國泰咪長。好似係會裁，但係唔知裁啲咩人，應該唔係裁啲 crew，係咯，裁啲 office。入咗分咗2分，咗2分。
貴切。上個禮拜你打唔平分嗰隊，係啊，輸波。你嗰隊都好勁。我18出91入，係咩19出，少一落都要打到第9。嗱我19出，第9棒唔係最差㗎嘛。第8棒係 Frankie 咯咁。第9棒係要搏翻落第1棒。第9棒唔弱㗎，其實。你諗下當年即係你 Frankie 都係點？即係你而家輪過去，我邊個都冇打喎。紅寶都冇嚟。紅寶冇嚟啊！紅寶湊仔咩？我會犧牲大嘅。可能佢開心啲咧咁樣。我打波都唔似好興奮嘅。係啊，佢冇乜冇乜性格嘅人，冇乜性格嘅人。好似翻工咁嘅打波。我冇錯，你可能冇手。我嚟啊！你有獎金嘅喎，打贏波。哇！就係贏波就係因為少先會有獎金啊嘛。贏波就好困難啊！你上到 Men's S 咁㗎啦。你都唔識得分類。仲有邊隊升咗？中大，其他就係中大咯。今日應該有 MVP 啦，應該今日應該有獎金嘅。咁張生至少嚟，係啊。嗰陣時你哋都成嘅。嗰陣係，嗰陣佢出場。嗰陣冇獎金啊嘛，但係嗰陣我冇啊，我一走之後嗰年就開始有。TB 2號出10號入5號出3號入3、4位置對調。2號出10號入5號出3號入係3、4位置對調。3、4對調。都贏餐晏仔翻嚟。咁跟住倫敦要 stay 喺嗰度幾耐 stay 2日啫嘛。stay 2日，咁咪行下街咯。同漢服食一餐飯咯。係嗎？嚇？雪梨打一輪啊？五常。係啊，冇。有女仔。都打唔到㗎，好難打，但係今年真係。你係咁㗎啦，初初升班係咁㗎啦。3分。上場全場得一支 hit 我哋，比較落壓制下。阿樂識得好唔好啊？都幾好啊，真係幾好。Enzo 嚟㗎。Enzo 打佢嗰隊咩？ Enzo 真係幾好，佢3個計頭。邊個咧？仲有阿隻咧？一石冇嚟喎，可能。係咩？京時咧，京時最後埋尾出嚟，如果唔出京時，我哋贏錢㗎啦。因為佢換 Enzo 出嚟，太多壞人，太瘦喎，個節奏唔係咁好喎都。出波嗰個節奏都幾快喎，波。有球感幾好喎。係啊，我都覺得係時間問題啊！我覺得佢遲啲會整嘅，大隻翻啲啊。同埋個人咧個性格比較靜，冇咁似籃球啊。
係咯，太靜啊，太乖啦。邊個？伍令君有冇打你？伍令君冇。我 walk 咗一次，佢打咗個 hot five 嘅。我以為係得牛仔打到嘅，即係牛仔嗰啲棒好嘅輕鬆。哇！原來棒牛仔我唔知，總之掉石。趙恩樂打到㗎。趙恩樂反而邊個打到？有個唔識嘅就係。Benny 啊？唔係 Benny， 因為我認得，所以我認真識。可能係啊，可能。哦，嗰個物理治療師嚟嘅喎。係啊，去 U23嗰次嗰打過。係啊，我俾佢打兩次。好鬼長頭髮㗎嘛，係嘛？成天時飲咗嚟嘅。係啊，嗰個叫做咩鬼嘢名啊？打魚女啊，物理治療啊。過咗佢兩次。呢個好關鍵。乜嘢啊？佢哋唔好玩冰咯。不過冇，始終我哋嗰度人佢傷咗腳㗎。我？嗰個係嗰個。係你同拖嘅咩？唔係啊。Panda。我想揾翻對 Super 打嘅。唔係，佢哋係李兆基。我去唱歌啊！歌隊嚟嘅都係。哇！扣嘢！哇，都接到啊！好快扣嘢！都算 OK 喎，有啲係真坐住。索啊！係嘛？好啊！邊個嘅？我拉住個射嚟！今次天睇波啦！哦！佢有搞嘅。One side. Table. Go. Yeah.一個生肖應該都有。呢個出場。哇！啲手套。你個啊！叫佢兩個入去。就攞嗰啲波啊！細仔肥嘟嘟嘅美嘅，美嘅仔，美嘅仔。
阿欣後一步啊，唔該。喂，邊個跳水？嚟啊！跑步啊！Picture runner， 係。有㗎，可以㗎。得9個人，其實都得嘅喎，係喎，其實應該係。邊 sheet 冇邊 sheet 冇啫嘛，即係 DP 冇啫嘛。有人啊！近嘅自己踩都得啊嗰度。好 coaching 啊！有個叉仔啫嘛。去咗阿福度。如果佢喺度爭好遠嘅，一支棒就一支棒㗎啦喺呢度。推波。依家先覺得嗰年93運都幾勁。攞。Jackie攞到。喂。
場嘅路咁樣 catch 場得嘅路。條扣仔台。唔係啊，佢哋跟住我㗎。嗱，我都話啦。邊人哋呢個僆仔？阿華子，佢個 Peter Peter 個仔，有一個就2個2個仔。我個仔細個都喺度玩嘅啫嘛，阿媽打波就要咁噶啦。唔好咁講啦！我同你數啦，我飄多過你。咩啊？你嗰邊？嗰邊我嗰邊你睇，走到嗰邊，咁人哋嗰邊。係咯，依家讓翻俾人喎。係啊，依家變咗人哋冇地方變多，走翻嚟呢邊。唔好講，今晚都係食飯㗎。應該係咩嘅喎？應該就應該趕走㗎嘛。係啊，應該就我帶水屋啊，嗰邊有位嘅。誒，你講得好對喎。你個港隊入到籠嗰度打都得啦。你打門喺邊度打啫？冇啊！唔知亞洲人有啲細路仔喺度走過咧。啊！人仲離譜啊！啲香港嗰啲佬冚唪唥喺度打飛㗎以前。跟住咪為曬爛，跟住攞曬跟住我同佢講唔係講圍啫，路經嗰啲人係咪先？佢都唔 care 嘅，我覺得係。有表演嘅性質。食少少小食好啊，好肚喎。邊間嘢？呢度下低。係啊。我得停車咩？係咪屋企嗰間？天光道。俾人包啊！佢要包啊！食包咩？我而家要。呢個。喂，再嚟個。MVP 啊 ，MVP。唔單啊，你係邊個啊？邦邦。哦，邦邦嚟㗎嚇！有樣喎。唔同一樣嘅。喂，你邊嗌我咧？打啲咩你 ？Panda。哦。你讀緊你康康 U 㗎？唔係啊，阿冰睇下有冇隊打，跟住之後我咯。你係邦邦唔同曬樣喎，你唔叫我，你唔話俾我知，我唔知你係邊個。做緊嘢啦，邦邦。係啊。做緊咩？做乜嘢？做護士啊？有時間打波嘅咩？做護士？特登想教咯，就係練間。咁咪好咯，有波打下。係啊。我仔唔計。我哋老定咗啊！就知道都係小朋友。啱先結婚啫。啊，結咗婚啦？係啊。哦。恭喜晒！幾多歲啊，邦邦？29。29啦。打都要望住啊，唔好令我太太又係護士。係啊。多數都係。推羅。我諗未好少見到你翻屋企。其實唔係佢。嚇？都又係一支，哇！真產要3支嚟㗎嘛。走啦！做咩唔去啊？做咩唔去啊？
打咩位啊？幫幫你。我自己睇啦，咁所以。冇打票嘅，佢啊。佢哋掉啲係 Michael。哦，Michael。打 OK 嘅，打 back 咁樣開心咯。佢又開打。上個禮拜冇打你上個禮拜。有啊。係啊。咁凌斌我仔認唔得你啊？認得。認得。哦。識你嗰時幫租。阿邊個大啲？你大啲啊？睇下我入咗啦。阿雞大啲，你大啲啊？佢大1年。佢大你1年。本身上年個衝係同啲小朋友玩嘅，其實13號真係可以大膽啲。佢前年今年冇報咧，因為啲中學生好多都考 DSE 咁樣，跟住就冇得打。跟住問下派啲嘅時候問到阿兵，我原來有得打咁我幫你嗰度，就真係打飛咁。佢唔係黃錦輝㗎，佢係沙田沙巡佢係，以前 P 波㗎，記得啊你？喺前面2個邊欄嘅位置啊嚇！沙巡嘅，沙巡係啊，娛樂村係。唔係啊，應該係實正打，冇收工啦，冇收工啦。沙巡都冇人打，係啊邊個？係啊打梭叫咩名？係靚啲。跟咗3支喎，打2兩，今日會贏波。喺邊間醫院啊？有啲嘅沙田醫院對上嘅嗰個慈善養院咧，啲老人院嗰啲。係啦，類似啦，但係都係醫管局嘅，就唔係佢私人養院嗰啲。又係你啊，Siki。沉住個心口，心口唔打就唔打嚟，揀好球，揀好球。3揀1，再打。我都退咗休幾年，4年。3年都係差唔多退咗休3。冇啊，唔使我湊1日嘅啫一個禮拜。係咯，即係玩下咁咯。玩係啦，去我1日，去我度1日啦，逢星期3。係咯，玩1日。咁咪阿婆可以休息。係啊，我都覺得係。玩 OK 啦。你收夠辛苦。好啦。出彎啊！飛過。早啲決定，早啲決定。咬向上，緊高啲啊！砌出去，喺個實際睇。張曉晴都係劈嘅。Score 啦！呢分入1分定2分？都係啲波劈。
學啲唔學啲。有冇因你㗎先？前面多啊你。呢個。爸，後生嗰啲唔計。你一打年紀啊，大佬。爭少少喎，係啦，烏雞坐低啲嘅身形。我啊，係咪頭先有個波啊？算係 OK 嘅。PP 6出1入。係。揀波啦！呢個。一個啊！我哋集中擊球，邊個埋身啊？請問？OK 好。嗰個轉發啊！小點棍啊！哦，有變翻正常。我覺得幾搞嗰都話。
咯，中意水。你仲翻嘅？仲翻去地方？仲翻去社教㗎啦？都要翻學㗎。翻到嚟。邊個？邊度嘅？講多咗最。我有帶長褲。殺到呢個得啦，知道呢個啦。係波，慢慢跑。咁樣我手套咁靚，我買俾伍力軍嘅手套，點解俾佢用㗎？據為己有。打幾耐啊？打線，應該做10分鐘。10分鐘就打線，封埋咗。TP 6號 re-entry。係。佢一集好白。細啦，大啦。白喎。打到黃邊嘅細個。你咁怕慢慢打波，搞到我瞓覺發惡夢。對我打波，對我場波係咁喊到我夜晚翻去發夢都見到人喊。唔係一直咁㗎。真係難。好啦，呢個冇耐打啦嘛。好唔打打 ST 㗎嘛。好啦，嗰個踏落去咯。督促啊！督促唔考試啦嘛。呢個。唔好偷二啦，係咪？呢個唔好偷二啦，係咪？阿樂，傻㗎你！明明仲有冇見過明明啊？邊個明明啊？小 baby。真係偷啊！咁嚟搞啦！呢個都偷，馬欣。真係黑球睇得輕分，買波都一定要明。真係估佢唔到啊！其實咧，佢唔係偷嘅，自己打地方嘅。邊度喎？啊！哎呀，你夾起啊，嘥嚟夾起嗰個人。我睇下得唔得喎？
啦。安波一出，飛波。飛波。波波。幾多位啊？波波 T 恤。飛波。安波 T 恤。7分啊！打完啦！加油！